各位娟姐同我一齊演出呢個戲，見咗未？好好睇。第一次啊！第一次。嗱，我傾一陣偈，係咪好辛苦啊？好辛苦啊！係啊，換衫都換到啲水啊！做得太遲啦，我應該頭3個字做。而家都仲係咪好好啊？係啊。俾啲掌聲佢。我就真係好難得咧，佢係做晒功課，喺我哋排練嘅時候已經唔使睇劇本啦，犀利！咁啊，好嘢！真係好多朋友咧好支持，亦都多謝各位支持。但係咧，好多朋友買唔到飛喎。聽講揾到場啦，有2日係2月份嘅，咁啊到時大家再講聲嚇，好嘛？